Hello，又係我阿 Celia 啦。今日我同阿卡西記錄嘅 Keeper 對話日記咧，可能會長少少，因為都多嘢問或者都係想分享嘅。咁而家已經去到夜晚啦，因為今日都幾充實啊，食咗個早餐啦，跟住佢整咗靚靚嘅指甲啦，跟住我同我嘅朋友喺泰國識嘅朋友，而家玩到嚟尼泊爾，跟住去咗個叫 Monkey Temple 嘅地方，然之後食埋飯，跟住飲下嘢先至翻嚟嘅，所以好充實。咁咧。係啦，講翻我想分享嘅嘢先啦。咁琴日咧就去咗好多間唔同嘅鋪頭度啦，即係嗰啲行山店度諗住買帳篷啦，同埋買睡袋等等嘅。因為我之後去 Rainbow Family Gathering 係需要呢啲用具。咁咧，咁當然要格下價啦，同埋睇下有啲咩貨品啦。咁我啱啱入咗即係好初期咁入咗間鋪頭咧，我就覺得好似咧嗰人墮水魚咁樣咯。因為你係遊客啦，可能或者見你唔係好識啦，跟住佢就開咗個比較高嘅價錢啦，同埋佢嗰種能量咧係將你即係好似掹實你啊！佢好似好想掹實你，然之後你初時呢個價你得嘅話就最好啦，唔得嘅話我再唔緊要留住你，係啦，你我俾個平啲嘅價你，等，唔好走住咁樣，跟住我再想堅持走嘅時候，等，喂，唔好走，咁，即係嗰種感覺就好似佢想捉實我，但係個感覺一啲都唔舒服咯。咁咧呢一個經歷咧，就令到我好似記翻起咧，曾幾何時嗰種我曾經做過水魚嗰種嘅創傷，即係而家我又未至話好有情緒，咁但係我 feel 到係喺度咯，嗰啲裏邊嘅聲音，嗰種嘅不滿，即係我未能夠愛呢個 situation 咯，我仍然感受到嗰種厭惡喺裏邊，唔想佢再發生。咁但係啦，越抗拒就越持續啦，咁所以我都係乖乖地咁去問下 Keeper 有冇啲咩話俾我聽啦，咁樣即係關於水魚。咁其實咧，我都幾嚴重水魚呢個能量嘅，因為自己可能界線唔清晰啦，唔係好知道自己真係要啲咩同唔要啲咩，同埋有時因為會容易因為人哋講嘅嘢啦，又或者人哋好似好真誠咁樣啦，我就 buy 咗佢咯，然之後就會將自己啲錢啊、時間啊、愛啊、心機啊就俾咗個人。咁但係有時咧，我覺得水魚係代表住你容易喺你身上攞嘢咯，但係其實佢哋冇乜能力去還，或者冇乜能力俾翻你嘅。咁但係因為你真係太容易啦。即係 nice，然之後你好少會 say no， 或者見你都弱質纖纖咁冇能力，即係你唔識發惡啦，同埋我覺得唔識發惡都會容易變成水魚咯，喺我嘅經歷裏邊。咁但係當然啦，其實清晰嘅界線同埋知道要啲乜嘢係好重要啦。咁我都用咗好多時間學習點樣唔做水魚啦 ，say no 啦，同埋感受翻裏邊嗰種嘅情緒，嗰種嘅嗰個 low 字啊，要感受翻個 low 字。咁其實我都真係幾嚴重，甚至乎可能之前做過唔止一次排列啦，上年做過一次比較轟烈嘅能量排列，咁我朋友幫我做嘅，咁啊做水魚能量。因為其實原來當你做得耐嘅時候咧，你係會連自己嘅情緒都麻木咗咯，即係人哋呃你一次。呃你兩次，呃你三次，其實你可以唔識嬲嘅，因為你慣咗咯。但係嗰個慣咗唔係一個正面嘅一個慣咯，只不過係麻木咗嗰個情感咯。咁去到某一個位，其實都你要真係 feel 翻最底裏邊嗰種因為對自己唔公平噶嘛。其實裏邊會有個 anger 喺裏邊，跟住攞翻個 anger 出嚟，然之後向翻。我記得嗰次好似係向翻所有爭我嘢嘅人，同佢哋講：你哋今世即刻要將你爭我嘅還翻俾我咁樣，類似係咁嘅意思啦。咁因為之前我都係一個咧，人哋借我錢咧，我唔好識叫佢還嘅人，咁都真係幾大鑊嘅。其實係而家就上年即係一步步進步緊啦，跟住上年都做咗啲 action 係追討翻我應得嘅部分啦，咁樣咁但係我覺得都未夠嘅，因為咧。仍然係未有人俾翻錢我嘅，咁所以 anyway 係啦，我都睇翻下究竟嗰個水魚啦，或者係嗰個關於啲人唔誠實啊，即係嗰種想欺騙啊，想睇你即係睇下邊個弱，或者睇下邊個容易得手就攞多啲錢啊，我覺得有種唔公平喺裏邊咯。咁有啲乜嘢話俾我聽咧，Keeper？咁我見到咧，其實裏邊係好似我裏邊係有種嬲或者傷心喺裏邊嘅。甚至乎都幾傷心咯，好似點解個世界係咁嘅咧？點解人同人之間要咁嘅咧？點解要透過氹先至可以攞到，即係攞到，就好似要透過氹先至好似覺得自己能夠生存咧咁？究竟幾時個世界變成咁樣咧？咁其實係傷心嘅，但係好似個傷心，我覺得好似傷心都冇用啊，所以我就忘記咗嗰份傷心。但係其實我而家再感受係喺度咯。佢係好痛心，咁個世界搞成咁嘅咧？點解人同人之間可唔可以簡單啲咧？點解要裝腔作勢咧？點解好似咁多嘅唔公平喺裏邊咧？咁點解人同人之間冇咗嗰份愛咧？
我裏邊係有份傷心喺裏邊，但係亦都有一種咁又係可以做得啲乜呢？咁唔通打佢，我又唔想嗰啲咩打打殺殺嗰啲喎，好似唔知得點去應付咁樣咯。而跟住再感受嘅時候，好似又再有時又一次又一次重複咁再經歷同樣嘅事，唔知係叫做麻木咗啊，定係叫做適應咗啊，定係已經真係冇感覺咁，自己好似都唔知道。跟住我就見到我啦，好似一步步行向嗰個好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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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深嗰個委屈、嗰個難受裏邊。跟住，好似其實都幾難受。佢需要好多好多嘅愛去療癒翻佢啦、滋養翻佢啦、愛翻佢啦。但係又好似有一種咁複雜嘅，好似有一種其實佢又好似未 ready，或者佢未想。總之我揾唔到佢啦，我唔知點解佢話好似我想揾佢，但好似揾極都揾唔到呢個最深呢個好深層嘅情緒咁。跟住我就去呼喚佢啦，呢一股咁深深嘅傷痛，你喺邊啊？我 ready 噶啦，我 ready 嚟揾你噶啦。但係佢好似，但係嗰種個傷痛好似唔好想見我咁嘅感覺咯。如果你當佢係個人嘅話，點解呢？我都唔好知。跟住佢就話：你真係嚟揾我，你唔會想見到我噶喎。跟住我問佢點解啊？因為佢話我好恐怖，其實我係好殘忍嘅，我係會將人殺死都得噶，我係好恐怖。跟住我話我 ready 噶啦，我見咗好多嘢，學咗好多嘢，我覺得我 ready 先至可以聽到你把聲咯。跟住佢，我覺得其實佢裏邊係真係好似有種想殺人放火嘅感覺啊，因為真係好痛心、好傷心，因為好似曾幾何時俾人宰割過，然之後冇被好好咁保護同愛翻。佢裏邊我見到佢雙眼係通紅，跟住充滿眼淚、悲傷，亦都有憤怒，好多嘅情緒交集，而佢唔知點做咯。佢冇辦法拎呢個憤怒出嚟，因為佢知道佢唔想用人哋對佢嘅方法去對其他人，但係佢就好似我見到一個火燒緊嘅我，其實佢好傷心，亦都好嬲，但係佢唔知點算。而嗰啲火有種好似唔燒出邊就燒裏邊嘅感覺，跟住佢就好似自焚緊。佢好想將自己收埋，因為佢好驚燒親人。跟住我同佢講話，你唔會燒親人㗎，因為我喺度啦，我足夠嘅愛去承載住你，所以無論你點嬲都好，我接得住啦。跟住佢好似突然間又冇咁大。即好似佢突然間呆咗呆，跟住係咪㗎？你真係接得住我？跟住我話係啊，我接得住你啊，你過嚟啦咁。然之後跟住佢過嚟啦，其實佢又好似冇我想象中咁大隻咯，佢都細細粒嘅啫，其實佢唔係好勁，但係佢都好似着住火咁樣咯。跟住我就同佢講話：你知唔知你啲火都有用㗎？唔好咁容易先整熄佢。你喺必要時嘅時候，呢啲火都可以保護到你自己咯。而你需要保護自己噶，你需要保護到自己先能夠真正保護到身邊嘅人咯。跟住佢點一點頭，但係跟住佢就問我：咁但係我點可以整熄呢把火啊？因為我自己都唔舒服。跟住我就同佢講話：不如咁樣啦，你唔好整熄佢住，你就好好咁樣同呢把火相處先啦，好冇？跟住佢就話：我同佢相處咗好耐噶咯，再同佢相處。跟住我就話係啊，你試下用一個平靜嘅心同佢相處啊，咁我同你一齊。跟住嗰個着咗火嘅我啦，就開始去即係平靜咗。然之後，跟住當佢平靜咗嘅時候，跟住個火好似就唔再係會燒親佢咯，而個火係會變成佢一種好似動力咁樣，令到佢知道點做咯。跟住我就同佢講：我哋做得好好啊！我哋繼續努力咁樣同呢一把火去相處啦，令佢更加讓我去知道方向。跟住佢好似突然間又冇咁迷失啦，同埋突然間佢好似都冇咁驚自己，因為原來佢能夠駕馭到呢一團火咯。跟住我就同佢講話：係啊，其實我哋能夠做到噶啦，我哋做到噶啦，咁所以我哋唔需要忍住佢或者塞住佢咯，我哋可以讓佢流動。跟住我就見到我每一次點講好呢？我覺得如果每一次越界或者啲人對我有一種唔尊重或者
嗰種侵蝕我啊，嗰種想喺我身上攞多過俾嗰啲人。如果佢埋我身嘅時候，我覺得阿火就係有用嘅時候咯，佢就會將我推向一個 say no 嘅狀態，以致我能夠唔再反覆咁出現呢啲情況咯。跟住我就覺得好似我開始越嚟越懂得 say no， 同埋懂得去拒絕或者去疏遠嗰啲淨係想攞唔想俾嘅人咯。因為佢哋會將我嘅生命嘅動能咧慢慢咁拎走，以致我變得更加弱。跟住我就都係聽翻所有嘅感覺，所有嘅內在嘅力嘅指引，然之後好似慢慢就推向我一個更加有立場同力量嘅狀態。跟住我就見到我好似唔再有水魚嗰種能量出現咯，因為我冇辦法再成為水魚。因為當我好清楚自己界線，並且我裏邊嘅動能能夠讓我喺適當嘅時候 say no 嘅時 say no， 我就唔再係以前嘅自己咯。跟住我就見到我好似同翻呢一個失散咗嘅內在部分再一次連結翻啦。跟住我就感受到好似我又多咗一份力量咯。Keeper 話其實好多事情嘅發生都係讓我揾翻我自己咯，所以去 embrace 每一件事啦咁。跟住我就真係見到自己好開心咁樣咯，揾翻佢，揾翻自己呢一個界線，呢個力量，呢團火咯。跟住信息就完咗啦。係消化下先。咁咧，聽完信息之後咧，我都會喺人生裏邊繼續覺察啦，睇下自己嘅反應啦、情緒啦、選擇等等嘅。咁但係我哋都相信啦，自己係足夠成熟去面對唔同情況。係啦，我會繼續保持覺知。不過其實咧，係遇到嗰間黑店啦，我就叫佢之後遇到啲店越嚟越好嘅，其實都好似感受到嗰啲仁慈嘅店主出現翻咁樣咯。咁我唔知係咪都係呢一次想提醒我要同自己呢個內在最深嘅創傷去相遇。好啦，多謝我嘅經歷啦都。跟住我都亦都想多謝翻嗰個，即係其實咧嗰個店主，嗰個黑店店主其實都係想喺件事裏邊，其實佢都係一個令翻我有翻力量嘅角色咯。所以喺呢一個試點裏邊係可以，如果真係足夠看見嘅時候，其實係可以 send 翻份愛俾佢咯。多謝佢讓我看見自己嘅，而呢個角色其實都好重要。係啦，咁當然啦，係咪一定要用咁嘅形式咧？其實我有時覺得都可以唔係嘅。咁但係如果件事出現咗嘅時候，我學咗好耐，就係將一件負面嘅事睇成一件正面嘅一個 lesson 去體驗佢同埋去理解佢咯。係啊，從來都係咁。其實係啦，跟住咧界線啊，同埋有一樣嘢係我唔知咪都關事。琴日咧喺尼泊爾行街嘅時候咧，有一個男人咧，咁我亦都感受到佢能量唔係我中意嗰啲啦，又同你 say hi 啦。咁其實尼泊爾係好多人咧中意同你 say hello 啦，what's your name 啦，然之後 where are you from 啦。咁跟住有啲咧，我就會好感受到其實佢哋係想有啲嗰啲關於生意交易啊，帶你去買嘢啊，或者係即係介紹生意俾你啊，都係錢啦，咁簡單嚟講錢啦咁。我係啦，我係討厭呢一種形式嘅溝通，因為其實我都好想好簡單咁。如果你同我 say hi 啊，跟住係 make friends 啊，咁我真係好樂意咯。咁但係如果我經歷咗好多次，喂，原來其實我都想同你做朋友，或者正正常常傾偈，但係最後其實你嘅意圖唔係嘅時候咧，咁其實有啲失望喺裏邊嘅。咁但係當然啦，都可以話係讓我學習點去 say no 啦，set 界線嘅一樣嘢嚟嘅。咁琴晚係啦講啦，有個人客人嚟啦，又係問你點樣啊，有冇嘢幫你啊，咩名啊，喺邊度啊，跟住佢狂跟住我啦，跟咗一段時間，咁我都 feel 到好討厭。跟住我即係我行前又跟，行後又跟啦，死都跟咁樣啦。跟住去到最後，我真係有少少火都嚟埋啦，然之後叫佢唔好再 follow 我咯，類似係咁，跟住佢就走咗。咁呢件事之後，亦都有種感覺，嗰種好似咧驚驚地啊，又有呢種咁嘅 fear 突然間出現咗，好似我嗰個內在對話類似係咁樣。因為如果係一個好窮嘅人，其實佢咩都做得出咯。咁我唔係想 discriminate 窮人啊，但係只不過喺呢度想講話，我有呢個 belief 喺裏邊，咁我都好坦白咁講。咁係有啲
即係或者係另一個對白就係咧，為咗錢咩都肯做咁樣啦。咁其實為咗錢咩都肯做咧，其實好恐怖，因為即時話做好多可能係違背良心嘅事啦，都肯做咯。咁而其實社會上又真係有喎。咁而呢件事發生我身上，Keeper 有冇啲乜嘢話俾我聽咧？咁樣，咁我見到我啦，好努力咁樣咧，將身上嗰啲嘅保護殼啦搣開啦咁。咁但係當搣開嘅時候咧，我又驚會中箭喎，因為好似其實好多人都仍然係好多刀刀叉叉咁樣咧插晒喺裏邊啦，一個唔覺意暗箭咁樣拮埋嚟度，其實都會擔心。咁我咧就好似好猶豫緊，究竟我將身上嘅保護殼剝低好啊，定係披上身好咧？咁樣 Keeper 話其實你做咗咁多療癒，都係想自己輕盈咯。咁你覺得你自己輕盈嘅時候係咩狀態啦？係點樣㗎？會點回應？咁我係感受到自己輕盈嘅時候咧，我覺得我唔係真係要保護自己咯，但係我好似要好清晰知道究竟發生緊咩事，同埋點樣去面對咯。然之後我見到我，如果每一次都能夠相信自己會作出一個最高版本嘅選擇嘅時候咧，其實又好似冇乜嘢驚，因為好似有種如有神助啊！即係總之我知道咁樣做，我直覺要咁樣做就係同神阿拉嘅時候，咁其實就係最安全嘅狀態咯。咁我就問 Keeper，咁但係，你咁樣講之後，我都好似仲需要多啲嘢去理解。咁有冇啲咩話俾我聽咧？咁我見到我就繼續喺度搣緊自己啲以前嗰啲鐵皮啊保護咁樣啦，咁樣都搣咗好多噶啦，都有啲透明嘅感覺。咁但係咧，好似有啲人咧硬係要提醒你唔得㗎，你唔保護咧就唔得㗎啦，你一定要保護㗎，好危險㗎。咁但係我裏邊好似有種，但係我搞咗咁耐之後，真係唔想用以前嘅保護方法咧。有冇啲新嘅保護方法咧？或者係咯，新嘅保護方法點咧？咁跟住我就見到我唔再保護自己啦，但係就即係唔再保護自己啦，但係就好似用好多愛去包住自己啦。我讓自己嘅世界充滿愛咯，然之後等愛都進入我嘅生命裏邊。跟住我就問 Keeper，咁係咪我吸引嗰個人嗰刻，其實我偏離咗愛咧？咁 Keeper 話：你都可以咁講嘅，又或者咁講話係有時啦，佢哋點講好咧？有時佢哋嚟揾你咧，唔一定係你同愛偏離咗，而係佢哋好想點講好咧？其實佢哋好需要你嘅愛啊！如果你能夠用一個有愛嘅方法去對待佢哋，同時對待自己咧，咁其實係 win-win 嘅咁。跟住我就話我都明，咁但係我唔知應該點樣可以好似能夠令到佢哋退下來咁樣咯。跟住 Keeper 話：你試下感受下點樣可以令到佢哋退下來。跟住我覺得好似即係其實佢哋都想要錢啦，即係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好似我好老實咁樣同佢講話，其實咧我唔係唔想同你傾偈，但係我感受到好似你想要嘅嘢唔係真係就係傾偈。如果你可以咧，如果你可以早啲離開我嘅話咧，咁其實我覺得對大家都有益處，因為我諗我唔係你要嘅對象咯。咁我感受到我講嘅時候係好平靜啦，即係好冷靜咁樣，即係好老實多嘅，甚至乎係跟住我就見到佢好似明白我係一個睇通局面嘅人，然之後佢就會行開咯，因為我係好清晰啦、好冷靜啦，同埋好知道佢做緊啲乜嘢咯。跟住好似就係咁樣，跟住佢就離開咗我啦。咁而我就覺得我冇失去過任何力量啦，我冇失去過愛啦，我冇好喺恐懼裏邊啦。同一時間，其實好似佢都唔會冇乜能力去干擾我，因為我嘅能量、我嘅肯定、我嘅能量係比佢大咯。咁跟住聽完之後，我又好似突然間又明咗好多嘢咁。跟住再去感受嘅時候，就覺得好似其實成件事又係都另一件事，要我攞翻力量同埋點樣去。我覺得呢個比較難啊，就係點樣唔係打走佢哋，而係用愛或者一個更加友善嘅態度去對待嗰啲唔係用愛對待我嘅人啦。咁但係我覺得嗰種愛唔係嗰啲咧，一定要好 nice 啊，笑晒面啊嗰種。但係我覺得係啦，好似 Keeper 咁講嗰種肯定，其實就係嗰份愛咯。跟住仲有冇嘢想講咧？feel 下先啊。Keeper 仲有冇嘢想同我講咧？跟住我都想講下啦，今日其實幾開心。咁我就同一個喺泰國認識嘅朋友啦。咁其實佢點樣同佢識咧？喺一個活動度認識啦。咁
正確嚟講喺活動之後認識嘅，因為大家等緊車翻屋企，咁我就主動同佢搭訕，因為我同佢講我覺得你能量幾好，好 cute 咁，跟住交換 IG 啦，然之後發覺原來大家嘅 IG 都係寫住 Artist of Life，咁我就覺得哇，呢個女仔有啲特別喎，好似同埋有啲共時性。咁之後再去同佢傾偈嘅時候，發覺原來其實佢嘅諗法啦、佢人啦，同埋我中意佢嘅性格啦，好後生、好年輕、好做自己嘅性格啦。跟住都幾，我覺得佢應該都幾 fit，幾難 fit in 呢個世界嘅。佢自己裏邊其實佢有啲深度，然之後佢又中意音樂啦、中意演戲啦，都有時玩得好放，咁我都幾中意佢。跟住咁啊，今日咧就佢又嚟咗尼泊爾啦，佢都會同我哋一齊去 Rainbow Family Gathering 嘅咁啊頭先同佢去咗 Monkey Temple， 都幾開心啊！見到好多 monkey 啦，然之後佢都幾靚咁，第一次去尼泊爾嘅廟裏邊啦。咁我冇做啲好正式、好嗰啲咁樣嘅參拜嘅，咁但係當然啦，係少少嘅祝福啦，嗰啲都有做㗎。比較似係今日比較似我自己做一個旅客嘅身份去參觀呢個 temple 啦，去感受當地嘅能量啦咁我都感受到好似好多人都幾重視呢一種嘅祭祀啦，即係我講當地人，同埋係我覺得個 temple 嘅感覺好唔同咯。佢係呢一個 Monkey Temple 俾我嘅感覺，佢係比較簡單樸素，係啦，唔係話啲超級極度華麗嗰啲，唔係嗰啲啦，但係有一種樸素穩實喺裏邊啊，咁都 spend 咗一個幾多時間喺裏邊傾偈，然之後就同我個 friend 一齊食個飯，然之後傾下偈，跟住就嚟到呢度啦咁樣。咁我發覺咧，我溝通嘅時候咧，有時可能因為自己英文都唔係好 confident 咋，跟住成日都覺得咧自己想講嗰啲咧打晒折，即係我覺得打咗個折扣咧就視乎狀態啦，有時某啲人啦，又或者某啲情況咧，我打好多折扣啊，即係可能得翻兩折咁樣，有啲咧可能會有6、7成、7、8成咁樣，咁但係都總係即係唔係自己 mother language 同埋自己英文嘅 spoken English 其實真係爭啲啦，咁所以係咯，Keep 有冇啲咩同我講咧？我覺得係溝通表達自己英文表達仲係有啲棘，跟住我就見到其實我係感受到自己進步緊嘅，但係真係需要啲時間咯。可能有啲嘢係需要1年、2年、3年嘅時間去慢慢去進步啦，培養呢一種講英文嘅嗰種流暢度同埋嗰種自信。咁但係呢個過程係美麗咯，因為我就感受到其實慢慢去學啦、觸摸啦一個 language 啦，去熟一個 language 啦，其實對我嚟講係唔容易啦。我覺得好似我其實係需要比正常人好似更多時間去觸摸 language 點講，因為我係本身唔係一個慣用言語去表達嘅人嚟㗎，即係尤其是嗰把口，我係需要練嘅。即係其實我講真，我廣東話都需要練咗好耐先有能夠而家呢一刻可以對住鏡頭啊！我想講真係喺之前10年前嘅絕對冇可能 even 5年前嘅我都係冇可能咯，係真係練出嚟嘅。咁所以如果英文係咁，我都覺得 make sense 嘅。咁跟住 Keep 話你就俾多啲時間、耐性、愛去培養呢一個能夠講英文嘅自己啦，唔好比較咯，唔好因為人哋講得比自己順暢或者叻就覺得自己好似爭啲或者冇能力啦，而其實去感受翻自己一路以嚟嘅進步，其實就已經好好咯。跟住我就覺得我應該係俾多啲讚賞俾自己。當然啦，話俾自己聽，其實已經做得好好啦，其實係進步緊啦，表達都好好啦。跟住大家其實都欣賞我嘅表達啦，或者都覺得我嘅表達其實有足夠嘅清晰度啦。咁我只要繼續去練啦，繼續去培養啦，我嘅表達啦、pronunciation 啦，各樣嘢就慢慢好起嚟㗎啦。跟住聽完之後其實明嘅，好啦，又係用時間去磨出嚟啦。咁 embrace 呢個 journey 其實都好重要。跟住仲有冇嘢講咧？唔講住啦，因為都夜深啦，快啲沖涼，跟住我就瞓覺啦。同埋聽日咧，我唔知睇下會唔會再 book 翻呢間酒店，因為我未安排住宿啊。咁如果懶執行李嘅，照 book 翻，book 多1、2日先，再睇下點樣啦。好啦，咁晚安啊，I love you guys。